嚟福住寺行一行。5月19號啦，仲有靚櫻花睇啊！福住寺嘅靚櫻花。我哋嚟福住轉車嘅，坐低唞唞，嘆翻杯辣啡啊！好，杯有 chocolate， 見到芝蘭喎，白色、透紫色。翻個車翻嚟。咁啊，飲完咖啡又搭鐵路上嚟呢個風水博野站，遍地落櫻喎，有一棵大櫻花。成田山札幌別院，係啊！札幌嘅鴨川啊，有紅葉添啊！所以前面食鰻魚飯啊！我哋行個中島公園，再嚟探望下呢棵櫻花啦。5月19號仲睇到盛放嘅櫻花。嗰邊啲藤花啊，仲未有聲氣啊！上次都冇詳細睇下呢件藝術品喎。
試下公園附近呢間鰻魚飯。紅竹一邊食。唔係，佢有選擇紅竹梅啫。咁多種鱔，我哋就試最大個同最細一個啦。有得食啦！呢個就係特上全條，你嘅咧就係半條。其實呢外國嘅鰻魚好明顯就肥啲嘅。我哋逐啖一半咁食咗啦。果然係有啲比較唔同㗎。呢個梅級咧，即係呢個外國嘅鰻魚咧，就的確係多好多脂肪嘅，就腍好多㗎。而呢個松級咧，日本鰻魚咧，啲肉咧就結實好多，亦都香啲㗎。因為佢個肉量比較多啲啊，所以覺得咧啲甜味係比較咧係豐富一啲嘅。